南韓梨泰院人踩人慘劇即將1年，當局加強戒備，亦都利用人工智能系統監察人流，防範慘劇重演。南韓首爾市政府星期3舉行人潮管制演習，模擬有150人同時逼埋喺一條狹窄後巷，再利用人工智能系統監察人流。當系統偵測到每平方米範圍入面人數達到5至6個嘅時候，就會將影像同數據傳俾首爾市政府、警察同消防部門，提醒發生事故嘅風險非常高，令當局可以及時派員疏導人流，防止事故發生。首爾市政府已經喺梨泰院、弘大同江南站附近呢啲節日期間可能多人聚集嘅地點安裝咗大約300個監察人流嘅人工智能系統，將會喺今個萬聖節前夕啟用。當局早前話，今年之內會喺市內有機會出現密集人群嘅地區安裝一共900個監察鏡頭，避免人多擠迫導致事故發生。舊年10月，首爾梨泰院街頭迎接萬聖節嘅大型活動發生人踩人事故。據報事發嘅時候，共有多達10萬人參加活動，每平方米嘅範圍入面人數多達12人。不過有關部門未能及時察覺危機，慘劇造成159人死亡。無線電視記者梁永山報導。